公子森林第23集，重回單身。上次講到我又喺 Sandra 屋企過夜，不過今次唔同嘅就係我半夜起身之後冇用好多時間去諗我應唔應該走，我決定天光之後先翻屋企換衫，跟住翻工。離開佢屋企，行咗入 lift， 本來仲有少少攰嘅我，俾一件事嚇到我成個人醒晒，就係架 lift 喺某一層度停咗，跟住個 lift 門打開，有一個菲傭帶住個將要翻學嘅細路仔入 lift。本來我都不以為意，聽落好似鬼故咁啊！我話俾你聽，呢件事仲恐怖過鬼故，因為嗰個細路突然之間叫咗我個名出嚟，我一望，原來佢係跟我女朋友學大提琴嗰個死僆仔啊！雖然我一向都知道佢係住喺淺水灣，所以 Lavender 先知我喺11紀念日嘅時候去咗淺水灣，而且我仲上過僆仔屋企問佢借單車。但係問題係，上次我去佢嗰度明明唔係呢一度噶，明明唔係呢棟大廈，點解佢喺呢棟大廈出現？跟住我開口問佢，點解你會喺度噶？佢用相同嘅問題嚟回答我，點解你喺度噶？原來佢婆婆屋企就喺呢棟大廈。當佢阿爸阿媽出去公幹唔喺香港嘅時候，佢就會嚟同婆婆住。我更加緊張嘅係，究竟佢阿爸阿媽出咗去公幹有幾耐？如果係啱啱尋日先嚟阿婆度住嘅話，咁都冇事。如果唔係，即係喺我同 Lavender 11紀念日嗰日 ，Lavender 唔得閒同我慶祝，走咗嚟教佢學大提琴，嚟咗嘅唔係佢屋企，係嚟咗佢阿婆嘅呢一度教佢。咁 Lavender 見到我出現喺淺水灣，係見到我架車駛過淺水灣呢，定係見到我架車泊咗喺呢棟大廈嗰度呢？而另一個麻煩嘅地方係，呢棟大廈其實唔係好高嘅，成棟大廈得10層樓高，一梯一伙，即係得10伙人。咁即係話 Lavender 好可能係嚟教呢個僆仔學大提琴嘅時候，見到我架車喺呢一度。咁即係 Lavender 知道咗好多我唔知道佢知道嘅嘢。總之都唔擔心得咁多，煮到埋嚟先食。呢個世界真係咁多巧合，定係我黑仔啊？定係我眼前呢個死僆仔跟咗我啊？當我未講得及答個死僆仔點解我喺度嘅時候，佢竟然同我講：你去 Sandra 姐姐屋企玩啊？我好肯定，佢問完我呢條問題之後，我當其時係擘大咗個口，喺喉嚨隱隱約約發出咗啲嘅聲音。佢每次撞破我每次都覺得呢個死僆仔有啲詭異。而家我直情懷疑佢係咪真係活佛轉世嘅靈童。喺我差啲要跪低向佢叩拜嘅時候，佢終於話俾我知點解佢會知道。原來呢棟大廈成棟都係佢阿公嘅，所以住喺度大部分都係佢啲親戚。聽到呢度我仲腳軟，我喺度諗，唔通 Sandra 係呢個死僆仔嘅親戚？不過如果係親戚嘅話，都一啲都唔出奇啊！大家都知道呢個地球上邊只需要識6個人就可以聯繫晒身邊嘅人。不過呢個死僆仔仲犀利，因為佢一個人已經可以聯繫晒我身邊6個人。如果 Sandra 真係佢親戚嘅話，就算我同 Lavender 分開咗，同 Sandra 喺埋一齊，呢個死僆仔依然都好似冤魂咁跟住我。如果我信輪迴嘅話，我上一世一定欠咗呢個死僆仔啲嘢。不過好彩佢解除咗我嘅疑慮，因為原來 Sandra 係佢阿公呢棟大廈裏邊唯一一個租出去嘅單位。不過個死僆仔成日都嚟阿婆嗰度玩，所以佢先識得 Sandra。跟住個死僆仔仲講多樣嘢，佢同我講，佢話你肯定去 Sandra 姐姐度啦，你都唔係第一個喺度出現嘅叔叔啦。跟住佢出 lift 走咗。呢句說話係咪特登講俾我聽㗎啦？我唔係小人之心去度呢個僆仔之福，但係呢個僆仔真係唔係一個普通嘅僆仔，所以佢話俾我聽，我唔係第一個喺度出現嘅叔叔，應該係有啲嘢。喺佢將要消失我視線嘅時候，佢擰轉頭再講多咗一句說話。佢同我講，佢係老師教過嘅，上堂要專心啲，
上數學堂唔好諗中文科，上得中文堂就唔好計數啦。我立即諗，佢係咪叫我專一啲對待 Lavender 嘅時候，佢竟然再講多一句，不過上堂嗰時候要專心啫，轉堂就可以讀第二科啦，我一日都轉幾科啦。跟住佢就走咗。佢咁講好似係啊，好似喺度慫恿我繼續做壞事咁啊！嗬，係咯，佢一日都上幾科，咁咪即係叫我。所以如果真係轉世靈童嘅話，佢應該係魔鬼轉世。翻到公司 ，Max Langmo 嗰個 job 都要埋尾啦。想攞佢啲相同埋最後個 layout 出嚟嘅時候，我先發現成份 file 嘅 hard copy 留咗喺屋企。雖然我唔係一個好整齊嘅人，但係一向對於呢啲工作上面嘅文件，其實我都比較小心噶啦。所以我記得我屋企係冇呢一單 job 嘅 file 嘅。跟住我就翻屋企揾，真係冇，咁就奇怪啦。咁個 file 去咗邊呢？個 file 入邊有呢單 job 成個 proposal layout 同埋 concept 噶。我而家要重新再諗嗰個 slogan， 同埋重新再度過呢條橋，就係因為有另一間公司用咗我以前嘅 slogan 同埋嗰條橋。唔通有人攞咗我 file， 然之後俾咗另一間公司俾人睇咗？但喺我哋公司當中，每一個都係呢件事嘅受害者，冇理由會有人做埋啲咁嘅事噶。我哋公司又冇新人加入，又冇人將要走，冇理由噶。其實呢個問題喺我腦裏邊都諗咗好耐。唉，直到我今日再揾翻呢個舊 file 嘅時候，先再次諗翻究竟邊個令到我哋個 slogan 俾人偷咗嚟用？呢件事我始終都諗唔明，但係亦都估唔到有一晚嗰個答案自動會揭曉。邊一晚？嗰一晚 Lavender 即係我女朋友，竟然喺食飯嘅時候俾翻份 file 我。點解個 file 喺呢度噶？哦，個 best friend 睇完咪俾翻你咯。佢啱啱轉行做廣告，唔知 proposal 應該有啲乜嘢，咁我咪諗住攞你份 file 俾佢睇下，咁佢睇完咯，而家咪俾翻我咯。你唔係啊嘛？你點會立亂將我啲嘢攞俾人睇噶？咁幫人啫嘛，咁如果你啲嘢係緊要啊，就唔會四圍劈啦。哦，而家我唔啱，我將啲嘢四圍劈，搞到你要攞去俾人睇。咁你啲嘢四圍劈啊嘛，你上次嗰份 contract 啊，叫周圍劈，咁點算啊？如果你啲嘢擺好嘅話，咁唔會咁麻煩啦。我啲嘢四圍劈，就算有問題都係我怨自己。你而家唔好講到好似我啲嘢四圍劈，搞到你一定要攞我份嘢俾人睇先得噶。總之你係冇手尾啦。我好嬲，我同你鬧起上嚟，因為我鬧佢嘅關係，佢又好嬲。喺鬧交嘅當中，大家不停講鬧交會講嘅說話，即係咩？即係唔理對方嘅感受，只求一時之快嘅說話。譬如係你冇腦噶。呢啲商業秘密嚟噶嘛？呢啲橋又唔係勁，你怕咩啫？撞咗橋係因為你啲嘢普通啫嘛，關人哋咩抄橋咩事啫？我唔係話你有心啊，但係你點知你個 best friend 唔係賊啫？咁撞咗橋咪再諗過咯，諗過嘥你好多時間咩？為咗少少時間你鬧我？你黐線！我諗我哋咪要冷靜下咧。咁索性唔好見咯。咁不如分手啦。咁而家呢度係我屋企，咁你應該走啊。我而家即刻走。就係咁，我同 Lavender 初步嚟講，算係分咗手。所以今日我向大家宣布，我森公子重回單身。公子森林第23集，重回單身。森美飾演森公子，唐寧飾演 Lavender。編劇導演森美，製作阿金阿傑，森美作品《公子森林》。公子森林第23集，重回單身完。